生存意義嚟講咧，每個人對生存意義嘅定義都有所不同啦。有啲人就將佢嘅一生去奉獻喺揾錢嗰方面，佢就係不停咁樣去揾錢，不停咁樣努力咁揾錢，就覺得呢樣嘢係俾到意義佢啦。到最尾佢係真係揾到好多錢咁樣，佢就會覺得好有意義啦。咁有啲人就唔同，有啲人就係不停咁樣揾有需要幫助嘅人，就去幫助佢哋啦。同埋就係唔理一切咁樣，唔理個成本有幾大啊，點樣去令到佢哋付出幾多啊，咁佢哋都唔理啦，就咁樣就去幫人咁樣，呢樣嘢就對佢哋嚟講係好有意義啊。咁我覺得意義一樣嘢，生存意義一樣嘢係在於你一生裏面經歷咗幾多嘢咯。我覺得每一段嘅經歷，每一段回憶對人哋嚟講可能係好平常、好平凡嘅，但係對自己嚟講都係好有意義、好有價值嘅嘢。